淡水蝦道落咗車，而家下去呢度。而家咧喺呢個沙頭角對出啦，淡水坑村咧嘅路咧就開始出發啦。但係而家比呢個原定嘅時間，我哋早幾多？早咗半個鐘，早咗大半個鐘出發。我嚟到呢度拍山草㗎啦。黐撚線喺度做山草。啊！架車走到最頂，跟住追條火龍喺呢邊追過去。開始去呢個紅花嶺嘅入口啦。紅花嶺啊，已經到咗郊野公園，出現第一支標距柱，成個沙頭角。啱啱經過咗呢個輻射之塔，而家繼續向住紅花嶺嗰個頂去。而家唔知喺邊度，溫度係27度，濕度係84，就好濕啊！而家係突然之間嘅喎，頭先都冇咁濕，都濕嘅，冇80幾咁濕咯。而家真係好濕，成個沼澤咁喺度。喺再高啲嘅地方望邊境。阿火先生呢，今日着咗對唔知咩牌子嘅襪，我就係唔理佢咩牌子，但係我知呢，睇住佢呢對襪呢，就係好有鼓勵性嘅，因為呢，整住一個勝利嘅手勢，叫我哋呢唔好放棄，繼續前往。好，係話俾你知，你係第2名咋？真係，即係第一嗰個係你，梗係我，第二係你，係啊，第一係你，第二係我，係第2嘅。Fuck you！佢黐 Q 咗線啦！嗌下啊嘛！嚟啊，嗌啊！哦！我嗌下先。太大壓力。一齊嗌，你嗌先，跟住先一齊嗌。停低。嚇？停低。一齊嗌啊！係啊。 1、2、3。啊！T Q 我先，好大壓力。呢條路真係山嘅，唔出名。正。就嚟上到二筒頂，哇！好靚啊！見到呢個沙頭角啦，啲魚排啦，仲有邊境啦。這樣啦，呢度係沙頭角啦，啲魚排啦，我係深圳啦。蓮麻坑郊遊徑。佢話修復緊啫，冇人俾行。呢條應該係山路，下面係啲水壩。幾靚？
修復工程進行中，行咗3個半鐘，而家係行咗唔夠9K， 翻出嚟馬路地方，和徑山路喺度係呢度入去咧係堆填區，咁我哋繼續沿路行。大棠湖啊！山頭角經紅花嶺，落返嚟大棠湖，係休息，繼續直行。好，我哋喺呢個新南方酒樓食嘢，食晏啦。喺度對你，我影緊你㗎，我影緊你㗎，我影緊你啊！你唔好講粗口啊！我影緊你啊！好，呢個鶴藪嘅水牌地圖，但係其實我哋向上行嘅。重建標距柱。哦，嗰度紅花嶺，頭先我哋喺嗰度行過嚟，鶴藪第二支標距柱。咦，睇嚟我哋已經到咗鶴藪營地啦。誒，等陣，我要翻上去。嚇死！我以為你咩事添，你冇得翻上去，我真係望下係咪我行錯路又？我哋咧就要繼續啦。呢條友咧，佢而家喺度做乜嘢？佢梗係喺度拍緊我啦，有排。所以我拍要佢啊！哇！我影緊你㗎，係啊，我有影緊你㗎，但係我都影緊你背影，我影緊你㗎。我都影緊你，傻佬。我哋哦，頭先嗰班學生哥就係喺呢個鶴藪營地呢度咧，旅行有咩嘅。補給？有汽水，有士多，冇就繼續行啦。唔使，冇我上山㗎啦，應該跟住我。哋繼續行啦，而家繼續努力。流水響水塘啊！冇營業嘅士多，連一個好似幾靚嘅廁所。瘋狂拉筋嘅男人，機會係留俾有預備嘅人嘅。係，所以你要準備好。我唔處理㗎，你突然之間抽筋咧，我都會幫你。我可能會㗎，唔知㗎。喺呢個流水響嘅公廁洗一洗，搓一搓啲蚊啊，洗一洗條毛巾，繼續去行。應該要上多轉山，再落返山，就到呢個嘅粉嶺。沿住呢個流水響郊遊徑繼續直行，係
彩呢啲咁靚嘅郊遊景，仲未被家人們探訪。新一代 YouTuber。我哋係去右邊嘅，向住山路上。呢條鬼鼠嘅分岔路係轉左上嘅。哇！小爆林，小爆。哇！呢條藍色絲帶真係嚟，條尼龍繩啊！哇！標高處咪啱咯，估你唔到啊！無啦啦出現標高處，即係望到啦。啱啱喺300米嘅神山，去到呢個200米嘅情山，繼續落，仲有200米就到粉嶺。塘坑配水庫，好，然之後我哋落啦。真係塘坑。哇！係馬路，哇！行山好大個啊！啊，出嚟啦！頭先落咗山啦，就去咗天晴間度食晚餐、梳洗、抹身、洗衫。因為我諗緊，橫掂係咪都夜晚起營？即係摸黑嘅起營啦，咁遲1個鐘都冇乜所謂啊，所以就食耐咗，唞耐咗，即係買啲補給、買水、買補品，因為聽日咧係直接喺北大刀屻就去嘉道理農場，就直鏟上大帽山，去到落翻山少少咧，先去原野嗰度有補給嘅，所以咧而家就個背囊咧就補充翻啲水，好緊張而家。我哋嚟到呢個鳳形仙館嗰度，
離蝴蝶山徑啊，就開始我哋今日最後嘅一條徑，目標係北大道人。如果上到嘅話，睇下天氣情況 ，OK 就上，唔 OK 就喺艇度留宿。到咗春暉亭，係有個艇嘅，的確係，但係我哋今晚唔喺度啦，我哋繼續向前行。我哋最後揀咗一個涼亭位度露宿。你有經驗。今晚我就用呢個蚊帳摟住自己，瞓喺長凳就算啦。落雨真係好多蚊啊！呢個係改裝咗嘅太陽能燈。頭先冇買到呢個麥當勞，因為突然間醒起，其實可能有帶烏蛋糕加綠茶，今晚搞掂宵夜。早晨，哦，響度露營啊？係啊。哦，好嘢，落雨啊！琴晚。我知。落好大啊？都幾啊！呢度唔怕，呢度。係啊。呢度唔怕。有觀音娘娘喺度唔怕。唔怕。係啊。你哋行去邊啊？冇啊！呢度。到呢度啦。係啊。呢度終點站嚟嘅。早晨。我哋呢度係到，呢個係遠啲，呢兩個就哦。呢度係我哋嘅終點站。係早晨啦。早晨，坤哥。買咗條葱啊！寄咗嚟啦。嚟咗。 2斤骨粉都唔夠審啊！嗰陣時幾鬼多啊！佢有得買㗎嘛？我細個啲都買，都買嚟乜嘢？送到我樓下嗰度啫嘛。哦，喺樓下。我樓下有，我樓下有嗰啲。我個目的地去到屯門啊。英國一名男子收藏嘅嘢就俾東涌啊！各地嘅遊客。哇！呢度點去東涌㗎？呢度有一程車要行到落去深井要坐車走㗎。哦，我深井我哋都行過去。喺度好約埋行，真係喺度扮。威爾斯一個車站月台上發現一個郵筒嘅印記，但就見唔到有郵筒。向職員查詢之後，先知道原本放喺嗰度嘅郵筒被破壞到燒過之後，就被放埋一邊。阿瑟里德對嗰個郵筒冇興趣，獲職員同意可以用20英鎊將郵筒帶走。就係咁開始咗佢收藏郵筒之路。長年長月都喺度係終點站。世界各地包括蘇格蘭、康沃爾郡、愛爾蘭等等，仲有一個嚟自香港，至今總數超過260個，係英國最大嘅郵筒收藏家之一。為咗好好保存呢啲郵筒，阿瑟里德特登喺懷特島開設一個專屬嘅博物館，俾有興趣嘅人預約參觀。之所以收藏到咁多郵筒，其實阿瑟里德曾經為雜誌撰寫過文章，講解遇見第一件收藏品嘅經歷。早晨，唉，神機有你啊！而家無法無天啊！早晨，無法無天，要擺嗰邊啊，嗰度講咗。我就係想去冧，佢又唔冧喎。呢個無法無天真係。
走啦咁快。呢屆你又出局噶喎，第二屆都冇得踢，3屆啊，4屆啊，3屆，4屆啊，好。完美。而家第二日再出發，未到8點，遲咗1個鐘。而家上呢個北大刀屻，再過大刀屻然後去嘉道理農場，再上大帽山，上山落山去荃灣。而家嘅溫度係20度，濕度86%，冇尋晚咁濕，尋晚90幾。好，我哋而家去呢個臨緊去嘅大刀屻，開始有大刀屻嘅標記處。哇！呢個北大刀屻嘅觀景台，嗰度就上水啊，嗰度就係粉嶺啊，八仙嶺、大埔、馬鞍山，跟讀嘅啫我，唔係好清楚啲地理。上標高處。我幫呢個人打卡拉筋，繼續樓梯放題。哦，曙光啊，標高處啊，大刀屻標高處。
今日第二款物 ，You can do anything now or never。80幾歲啊，大你20幾年啊！屬馬㗎。你80幾歲啊？係咯而家我要學你。學咩啊？ 80幾歲仲行山？哇！差唔多日日添啊！行咗幾多年啊？行咗廿幾年啦，日日行啊？差唔多啦。唔得閒咪唔行。你膝頭哥唔痛？冇呢啲嘢嘅喎，人哋又話腰酸。唔會㗎，你唔行得多唔會㗎。食煙唔飲酒。我飲酒啊，唔食煙。我係飲酒唔食煙，一日食一餐。朝頭早一杯咖啡，跟住咧？跟住咪到下晝咯，翻到去。夜晚咧？夜晚有時麵菜，有時少少肉。哦，好嘢 ，Uncle。好，身體健康。我120磅咋嘛？好嘢，好嘢。健康啊！好犀利，好犀利。身體健康。OK 啦。我去四川都行啊。四川啊，佢又去啊，佢又係去嘅地方㗎。四川我都去行過啊。係啊，我都想去啊！我都想去。係啊，你都想去啊？係啊，好玩啊，知道。嗰啲龍都好靚喎。好啊。拜拜。我咪就係想學佢咯。你仲有20幾年玩啊，真係。我咪就係想學佢咯。唉，真辛苦，20幾年都行山。而家咧，將會離開大都人，去嘉道理農場，落返梧桐寨，就直爆上大帽山頂。而家繼續落山，但其實要落山上山，落山上山，落山上山。我哋陣間要去嗰度嘅嘉道理農場啦，要呢度跟住落返去嘉道理農場，落去梧桐寨之後再上大帽山波波。好，繼續行。大都人嘅觀景台，嗰邊就係大帽山啦、波波啦，呢個就係親愛嘅八鄉石崗機場，超靚嘅雞公嶺。係入口啊！大都人郊遊徑，大帽山郊野公園，原來係唔經瀑布嘅，所以我哋行條短少少嘅路。大帽山仲有1個鐘，應該係天王先生佢揀嘅嗰條路係要特登兜嚟呢個位，之後再向上行㗎，所以咧照跟。哎呀！又係少少爆，應該係舊路嚟嘅。其實佢應該都係舊市官方嘅方向。見到綠色嘅草啦。要啲攀爬嘅技術，哇！見到大草原，而家係600，
哇！哇！屎陣啊，唔敢行埋去邊。哦。我冇行過呢度㗎。冇啊，冇指示牌。呢度啫嗱。哇！石屎路啊！終於呢個貓屋嗰個係咪啊？落喺下邊。係咯。落啊！我唔落啊。我望下。影啊！標距柱146呢個麥徑第8段。分手啦！好，夠皮啊！由呢度咧，我終於要同阿火分手啦，因為咧，我哋嘅策略就係要喺阿蓮姐關門之前，我哋要買到嘢。而家係4點，冇錯，蓮姐收5點。應該係收5點嘅。平時如果冇機啊，都要1個鐘。而家有機啊，睇下阿火先生可以行幾多。嗱，你要記住，我要食乜？1個杯麵，1.5公升水。如果有可樂機就唔好幫我買啦，因為我落嚟撳機。如果冇可樂機，1罐可樂，1.5公升水，1個杯麵。再見啦，火先生，靠你啦，拜拜。喂，根據呢個 Google Map 咧1小時啊，係1個鐘嘅 Google Map 係話，我要1個鐘內，即係我要行翻平時嘅步速，其實應該得嘅，冇理由。再見。陣間見啊！行快啲啊！翻屋企啦！快啲翻屋企啊！仲有2日啦！而家對表啦，4點正啊！極速飛落去，見到蓮姐啦！1638。8個字都唔使飛落嚟。唉，唔該晒。唔該。OK，爭啲死。आ जाओ मामा इधर आ जाओ। You want this? You want this? Come here.停標喎！終於捱到，掉低個袋先。走型啊！你哋係啊，哦，去大澳啊！大澳係啊，唔係走麥徑啫咩？好辛苦向南行啊！嗯，呢度5兜咩嚟㗎？我照嗌。照嗌好。मच्छर काट गया फिर
肥嘢。河貝瀝，哦，城門引水道係啊，係呢個啦，1個鐘啊！繼續行引水道。而家嘅溫度係20度，再出發啦！好，我哋向住田夫仔方向6104繼續行。經過田夫仔營地，然後繼續行。係啦，然後我哋係會轉左，由呢個青龍頭去呢個青塊塘村。咦？呢度有補給喎。早晨。好叻仔喎你！而家咧，啱啱落到嚟深井揾早餐食，呢間嘢有份店，有點心。咁你聽下我哋，我覺得 OK 啊！我曾經都聽過，唔會上到隻㗎。你唔好問我攞嚟食就得啦。我唔使，我蛋糕仔，我太你聽住啊嚇！你死喺條街度咧，我都唔會俾佢食㗎啦。一啖都唔好，一啖都我連冇。個都唔俾佢喎。你死你嘅事，我都話晚黑俾你條係都話。聽日你睇新聞啦，我中國直男。不如我戒定2刀咁得唔得啊？有需要嘅。我自己慢慢食啦，你戒啊！你戒啊，照戒啊，照戒，俾佢方便食一個㗎。中國直男子身材瘦削，大約40零歲，餓死喺個山頭嗰度。咁你哋知咧，嗰個就係喺度買飯嗰個麵包店咧，佢話拒絕買包。拒絕買包，跟住咧你又話俾新聞聽，你話抵佢死嘅呢條友。再埋開。再問啦，啱翻個袋，麥辣湯。好，拍得。大條罪啊，冇乜頭髮啩？聽日睇新聞啦，拒絕買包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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
我哋要喺對面轉咗上。喂，過先。開啦！呢度有路喎，翻就得，繼續。一路。唔知後面有冇得行嘅咧？呢條咪路咯。開始轉彎喺橋底過對面去欣澳嘅大山。唔係好熱，不過好濕，9下幾，啲樹啲水係滴落嚟嘅。老虎頭郊遊徑，呢度出現標距柱，老虎頭郊遊徑。去返郊遊徑嘅起點，應該咧係向右行，就落白芒。呢個時間及下有冇啲士多啊咁樣啦？啊，我冇彩。嗰度就近海皮，都行去涼亭嗰度唔係好遠係嘛？呢度好近。行落去都唔使5分鐘。好啊，係啊，等我陣嚇。唔該。霞姐補給點 get。
我哋要揾涼亭，今晚喺涼亭度悠悠借宿一宵。真係啊！揾巴士涼亭啊！喂，幾好環境喎又。有廁所嘅好似。喂，望住呢個 view 好似幾好喎。OK 喎。唔錯喎，望下前面先。喂，真係有廁所喎，前面好似奧運徑，唔係廁所嚟嘅，係隧道嚟嘅。坐低先噶嘛要。我飲佢咪得咯，真係。好啦，先，係啦，哇！叫咩名？係啊。呢度 good boy。嗱，問下，識，呢度識，係啊，good，識，係咪啊？係識。嗱，唔准流口水啊！流晒口水。仲有啊！傻豬。問下好啦。太香嘅都話。邊度啊？係啦，係啦，翻嚟食嘢啦。喂，我飲茶你啊你啊！哇！飲茶。好啦。快啲呢度啊呢度。係啦，行啦。喂。拜拜。焚化爐隔離有條樓梯，要入去。而家10零20米海拔，硬上700幾。一片白蒙蒙，乜都睇唔到。就完成呢個百年走廊。見到啦！返鳳凰徑嘅另一日，咁啊，繼續上大東山。
終於到啦，唉，到咗最後最頂嘅位置，之後就沿呢個黃龍坑道落返東涌。哇！見到地下，十級興奮，終於完成呢個黃龍坑道，好悶，好長，都要個幾鐘。真係兩個世界，唔怪之得佢哋頭先仲喺霧入邊，唔怪得佢哋咧着短袖背心行。落返山佢就好熱啦。嚟到呢個低埔新村，由於呢個改道咧，所以我哋行咗本身同唔係本身嗰條 route， 而家要改路啦。總之我哋去住後皇廟嘅方向。係有開嘅，好嘢，有晏食，食嘢先。佢叫單拼嚟嘅，佢叫單拼嚟喎。邊三拼啊？單拼，我老細咧，你成個態係唔同嘅你，借撚晒嘅你估我真係唔攰啊，傻佬！我梗係攰啦！我話俾你 fit， 話俾你聽，我 fit 啊，你都唔會信咯。喺個山頭嗰度死練嘅啫，真係。係啊，行出去啊！落到嚟放鬆晒啦。落到嚟唔得，都唔會拖慢你，你可以繼續。喺上邊唔得，唔係咁大。唔好意思啊，唔該係唔好行。因為同阿婆影張相啊嘛。
喺度。原來係 banner， 仲有200米。我想要個冰菠蘿。菠蘿冰。唔係而家3點幾啫嘛，你去到都係5點零鐘。唔該。跟住食個晚飯。好啊，唔該。去到深溫村嘅河景市內，應該係最後一個補給點，下一個已經係大澳。不過好彩已經食飽，同食埋菠蘿冰。而家就直接行埋最後一個鐘，應該2 kg。燒賣餐蛋麵。好，唔該唔該。海角叉咁熟嘅，點解呢個海角叉？我唔使啦，唔該。我哋趕住去，趕路，趕路。係啊，趕路啊，趕路啊！唔使驚，落硬㗎啦。我哋去大澳仲有1個鐘多啲。生草爬，你幾耐冇攞過生草爬？哇！咪一樣咁重，點解啲皮咁厚嘅？一樣嘅，一樣嘅。啊？曬到硬咗啊！佢黑色厚㗎？係啊。唔係紅色咩？唔係市民用嗰啲黑色嘅。四川啊？邊有分四川？我睇後睇後。四川後咪黑色度？唔係。唔關事。係郊野公園嗰啲全部大部分都係黑色嘅，有紅色我見有紅色嘅。但係你話硬咗，因為曬到硬咗。怕唔揾到佢哋。其實佢好似係喺呢度。係啊，佢本身係位呢度㗎。本身係角落頭。就呢個位咯。大澳啊！大澳個牌啊！大澳牌。大澳牌。係大澳牌。